玩音響咧，大家最怕面對嘅問題係咩呢？冇錯啦，就係土地問題啦。想聽深沉結實嘅低音呢，傳統物理定律話俾你聽，你要一個雪櫃咁大嘅喇叭先搞掂。但係喺地方咁細嘅香港，屋企邊有咁多位先？今日我哋介紹嘅主角呢，佢係超袖珍 All-in-One 喇叭嘅天花板級數嘅產品啦，德國 Key Audio Key 7， size 係非常之咁細啦嚇。但係佢犀利嘅地方就係佢可以播到低至40 Hz 嘅低頻。呢個40 Hz 嘅低頻咧係基於負3 dB 嘅工業標準去量度啊，就唔係話播到丁屎咁細聲咧都叫播到嗰種。咁但係細空間播到咁低嘅低音，通常嘅低音咧都係撞到亂晒龍啊嘛。Key 7作為一個高科技嘅 DSP 喇叭咧，佢入邊係一個獨門秘技，可以直接解決房間聲學環境嘅物理限制，令到個低音一樣係咁乾淨、咁有層次啊！究竟咩科技可以突破物理嘅限制咁犀利呢？好啦，咁講到佢咁厲害、咁複雜啊，咁對於一班只係想收工翻屋企舒舒服服聽下歌，簡簡單單咁用，但係又要求靚仔同埋靚聲嘅現代發燒友嚟講呢，咁佢又滿唔滿足你哋嘅需求呢？Hello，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集呢，我哋就同大家實試德國 Key Audio 嘅 Key 7 All-in-One DSP 嘅喇叭。咁啊，中意睇我哋評測影片嘅朋友呢，記得訂閱啦。No key moment without the accessory。咁呢個係 accessory 嚟嘅，解決咗好多 DSP Studio Monitor 用家嘅煩惱啊！就係一個 selector 同埋一個 full digital 嘅 volume control， 兩條網線，因為個喇叭係用網線嚟到去控制嘅，幾得意喎呢個，好似酒店掛喺門口咁樣嚇。Come right in， 叫你即刻入嚟聽。呢一個咧 ，please do not disturb， 叫你唔好入嚟煩佢，識水嘢啦。好啦，咁啊開喇叭啦。英式13A 電源線，好，有一條好長嘅網線，呢個標準網線嚟啫。好啦，我見到個喇叭，好的色喎，佢細得嚟都好難攞，哇咁重啊喂，哇好的色喎。好啦，開咗一隻俾大家睇先，另一隻我自己搞掂，腳架我都自己搞掂，開箱完畢。淨係買喇叭咧，佢已經有一個非常之豐富一個 DSP 有源喇叭應該要有功能，佢都齊晒噶啦。咁咪即刻睇睇啊！呢度咧就係控制界面啦，咁啊好容易睇嘅啫。咁啊佢唔係實體掣嚟嘅喎，佢係觸感控制嘅。呢個大掣係插電，呢個 source 啦，就有 AES 即係數碼輸入左邊右邊，跟住就係 analog 嘅加4 dBu 同埋 analog 嘅負10 dBB。基本上呢兩個好大路嘅 gain setting 啦。咁另外呢個咧就係 Dental 嘅 antenna， 咁就用網線嚟去傳送聲音嘅。特別係好多聲道去處理嗰陣時咧，都會用呢個格式噶啦嚇。呢個咧就係低音控制，有正2 dB 去到負6 dB 俾你揀嘅。呢個開關掣啦，亦都可以俾你用 network control 嘅。嗱呢度就高音控制啦，正2 dB 去到負2 dB 俾你揀嘅。因為佢係一個 DSP 喇叭啦，咁所以呢度咧佢可以俾你調校 latency， 咁啊針對翻唔同嘅需要，例如話你係要做聲畫同步多聲道 latency 咧係要搞得好準嘅。咁最後咧中間係個 reset 掣，咁下邊咧就係 I/O 啦。咁你見到咧，佢係凹咗少少落去嘅。電壓咧100至230 volt，maximum 係用200 W 電嘅，都用幾多電啊？呢一個咧就係 XLR 加埋 TRS 嘅插頭啦，咁啊 analog 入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AES EBU。呢度咧你會見到佢有網線插頭啦，但係其實佢係 key link 嚟嘅，接駁翻頭先嘅音量選擇控制啦。另外真正連接網絡咧就係右邊下面篤上去呢兩個 network port， 咁啊德國設計同埋製造啦。喇叭後邊咧都有好多位散熱嘅，咁唔知運作嗰陣時究竟個熱力係如何咧？咁一陣 check 就知㗎啦。德國 Key Audio 咧不嬲都係推出錄音室同埋家用近乎係最高級嘅 DSP 有源喇叭，不嬲都係好大隻同埋比較貴嘅。今次廠方推出全新嘅有源喇叭 Key 7咧 ，size 係前所未有咁細啊！但唔代表佢細就要犧牲好多嘢喎。
反而係佢即使咁細，依然係有齊晒所有嘢，包括佢哋有個獨家技術，係可以克服一個係喇叭擺喺室內都會面對嘅問題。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啦？就叫做 SBIR，Speaker Boundary Interference Response。跟住嘅時間呢，我就會同大家簡單介紹下 SBIR 係點樣形成，點樣影響我哋聽出嚟嘅聲音，同埋 Key 7呢一對喇叭點樣解決呢一個物理問題啦。咁喇叭播放音樂播放全頻，其中越高頻呢，指向性就越明顯，但係去到越低頻呢，就會越冇方向性，聲音會好似個球體咁樣向四方八面擴散啦。咁呢個散開嘅低頻聲波呢，向你發射之餘，同時間亦都會撞落去你屋企嘅側牆、背牆、天花、地板，然之後呢啲低音又會反射，同原本單元播放出嚟嘅頻段互相抵消，從而咧就會令到有啲頻段唔見咗。咁以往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呢？咁當然就係喐下你嘅喇叭前後左右嚟到就翻呢個頻率啦，或者背牆同埋側牆加啲吸音物料啦，或者如果你地方大啲，問題都冇咁明顯嘅。但係 Key Audio 咧就研發咗專利嘅 Active Wave Focusing 同埋用 DSP 驅動嘅 Cordia Dispersion 嚟到去解決呢一個問題。你間房無論係大定細，都可以減少受到 SBIR 嘅影響。簡單啲嚟講咧，就係 Key 7透過內部極之複雜嘅 DSP 數碼信號處理，精確咁樣控制每一隻單元嘅發聲時間同埋相位。佢會發射出特定嘅聲波，將原本會向後同埋向兩側擴散嘅低頻註銷。咁結果係點呢？就係令到原本好似球體咁樣擴散嘅低頻，以一個好似心形嘅形狀向前發射啦。喇叭中低頻至低頻嘅重現呢，會變得更加線性，唔會再咁容易受到環境嘅影響啦。硬體規格方面呢，Key 7嘅 size 真係非常之細啊，單隻重量咧係14公斤，但入邊咧係擺咗4隻單元啊。前帳板設有一隻1寸直徑配合定制導波器嘅高音單元啊，高音下邊就係一隻5寸嘅中音單元，兩側配備咗一對6.5寸強大磁力架構長衝程嘅低音單元。4隻單元咧都係廠方特別訂製啦，響大音壓之下咧都係極低失真嘅。Key 7每隻喇叭入邊係內置咗高達600 W 嘅 Class D 擴音機，確保有足夠嘅能力同埋 headroom 去俾單元播放複雜同埋大音壓嘅聲音啊。頻率響應咧落到40 Hz， 以負3 dB 嚟到計啊。咁聽到呢度，大家都知道 Key 7咧非常之好聲啦。咁但係佢係咪真係好用呢？咁連接方面頭先都講咗啦，專業嘅、民用嘅、數碼嘅、模擬嘅，全部都有齊啊。但係冇講嘅咧就係佢無線方面都好齊嘅，支援藍牙播放 Apple AirPlay 2， 對應 Spotify Connect、Tidal Connect 同埋 Qobuz Connect。同時間佢亦都係 Room Tester 認證器材啊，完全適合民用要求啊。暫時懷念某種老朋友，不過未能共享一葉。非常之適合家用，亦都非常之易用啊！download個 app 叫 Key Home， 兩個喇叭咧插咗電，開咗佢，唔使駁任何線住。Add new device， 佢就用藍牙嚟到配對嘅。好啦，已經揾到兩隻啦，兩隻 OK。Continue， 咁就要攞個 WiFi 嘅。咁佢係支援呢個5 GHz 嘅 WiFi， 係啦，咁即刻咧你就會見到佢有得俾你 set up 究竟嗰個喇叭 audio channel 係乜嘢啦，右邊，跟住咧擺放嘅位置，咁我哋而家就企晒出嚟啦，就係 free view 咯。好，咁右邊嗰隻已經搞掂咗啦，咁睇到啲咩 set 啦？音量輸入，好家用喇叭嘅一啲設定嚟嘅 Music Services， 喺呢度緊要啦，直接咧就可以登入你嘅 Spotify Connect、Tidal Connect 同埋 Qobuz Connect。我用 Tidal 做示範啦。如果你係用緊 Qobuz 嘅話咧，咁我哋都可以睇埋 Qobuz 啊。見到 Key Studio 呢度啦。呢個係無損壓縮，你有 High Res 嘅歌，你都係用 High Res 嘅方法無線傳送落去到 Key 7度聽。方便簡單又靚聲，因為而家個 Key 7咧，每一隻喇叭淨係駁緊一條線嘅咋，就係駁緊條電源線啦，其他乜線都冇駁到嘅，咁樣先至係簡約主義，但係同時間亦都有質素啊嘛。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唔想淨係用個 app 控制，想一個實體控制界面，需要更加多嘅輸入，更加多嘅功能呢，你又可以加買 key control 嘅。呢個呢就係 key control 啦。
用起上嚟更加就手。輸入界面仲要再多3個添，包括 USB、Toslink 光纖同埋 SPDIF 嘅數碼同軸輸入啦。呢3個輸入都係我哋普通消費者更加常用嘅輸入嚟嘅。只不過佢好簡單嘅啫，用跟嚟嘅網線或者你自己嘅網線啦，一邊連接 Key Control， 另外一邊連接喇叭，左右喇叭都要連接嘅，所以佢有個旁路接頭，簡單駁多條網線連接左右喇叭就得噶啦。Key Control 咧唔使俾電，佢喺網線攞電嘅，用起上嚟好直觀嘅啫。扭中間嘅旋鈕就係調校音量，揀唔同嘅輸入直接篤一下就得啦。嗱，其實喺 App 嗰度控制到嘅嘢咧，喺呢度都一樣可以控制嘅。而更加深入同埋專業嘅部分呢，例如想微調音色平衡度要調校嘅範圍，又或者要加入 BXT 低音模組嘅選項，同埋紅外線遙控嘅設定呢，都可以喺呢度調校嘅。咁喺 Key Control 嗰度呢，一用 USB 線接駁咗去 Room Server， 你即刻就會見到 Key Control 已經出現咗啦。好啦，咁而家呢個室溫就係 24.7 度呢度啊，呢度有散熱窿啦，咁熱力喺呢度散緊出去。嗱，溫度咧你就會見到而家最高咧就係38度，咁見到都係未過40度。呢個就係個喇叭嘅後邊 M pad 嘅部分啦。機嘅入邊啊，咁入邊佢 detect 到係有成50度嘅，但係咧因為佢入邊啦，所以冇乜大影響。呢一度咧就係即係個殼最熱嗰部分啦，咁就係 43.3 度左右啦。有少少溫度，俾一個空間佢散熱就冇問題啦。好，咁而家錄音，咁錄呢個Key Audio 嘅 Key 7，今次都借埋 Key Control， 咁啊用埋 Key Control 啦，用 USB 線接駁去 Room Server， 咁啊 Room Server 咧就係 Roner 嘅 Wavelight Server 啦，基本上咧就係 Room Server 同埋 Key 嘅 System 就完成晒成件事噶啦。好低音嗰啲頻段咧，都通常你個喇叭好難播得好清楚嘅。即係例如話，好似有一首《Sound of Silence》咁樣，有幾下低音係好低，即係講緊係20-30周咁低。其實好老實，有啲喇叭咧係完全播唔到嘅。我唔知你哋聽唔聽到啦。咁錄我現場我就聽到啦。咁有啲咧就係播得好細聲，就算佢出到啲咁低嘅低頻，但係佢已經 roll off 晒，變得好細聲。但係呢度喇叭咧，佢就係聽到嗰個頻段，音量係夠嘅。係比起好多坐地喇叭都仲要大嘅，但係更重要嘅就係好快速、好受控、好準確咁出到嚟。呢一個喇叭佢係可以做到，就係個低音係向前放嘅，所以後邊嘅場嘅影響細咗，側邊嘅場嘅影響又細咗。因為你即係就算要解決呢個問題咧，都唔係話咁簡單可以解決到，但係佢本身先天就已經冇呢個問題。咁所以個低音咧係好準咁樣聽到晒出嚟，呢一樣嘢係非常之勁。第一，第二咧就係佢嘅高音。你唔好諗住佢呢啲 DSP 喇叭高音一定吉穿耳膜喎，唔係嘅。而呢一個嘅喇叭佢嘅高音係夠爽，上得夠盡，但係唔會失控嘅喎。即係你開好大聲嗰陣時，佢都係好線性、好 linear 嘅喎，你聽唔到失真嘅喎。呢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Key 喺同類型嘅喇叭裏邊咧，佢係即係比其他人做得好嘅一個部分啦。咁另外咧就慣常基本嘢啦，聲好乾淨、層次好乾淨，呢啲一定做到㗎啦。即係去到呢個價位，去到呢一個技術水平嘅 DSP 喇叭，咁同埋嗰啲細節多到不得之了啦。讚咗佢好耐啦，有啲咩不足咧？咁我每次講產品，我都一定要講少少產品嘅不足啦，因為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產品啦。希望各方明白。好啦，第一件事就係都相信係好明顯啦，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專業嘅產品啦，咁所以佢接受嘅信號咧都係 PCM 24 bit 192 kHz 為主。而想聽 DSD 嘅話咧，就一定要用 Key Control 嘅 USB 輸入咧先支援嘅。咁呢個咧都算係一個少少嘅不足啦。另外咧，因為佢係一個專業喇叭啦，所以你見到佢嘅 AES 嘅數碼輸入咧，就每一隻喇叭都有一隻。咁你就要有一個擁有
兩個一模一樣 AES3 輸出嘅信源先得啦。最好嘅選擇啊，我就覺得係用 Grim Audio 嘅 MU1。呢一隻喇叭佢嘅 AES 嘅輸入咧係冇一個 loop out 嘅，咁所以你就唔可以用 Daisy Chain 嘅方法咧，淨係用一組輸入就可以最尾做到駁到一對喇叭，甚至乎更加多都得。呢個唔得嘅。咁最後啦就係要講佢呢個喇叭嘅 size 其實真係好細啦。咁但係咧佢出嚟嘅聲音就一啲都唔細。我覺得即係例如一般嘅香港家居環境啦，咁 Kia 出翻一隻平少少細啲嘅，其實就係啱我哋用，即係聲音係要大，但係個喇叭要細。試咗咁多年喇叭，基本上係得佢做得到啊！咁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去方浪音響度試聽下，睇下佢係咪真係咁把炮啦〜